Hello，大家好，我係 Momo 莫藝林，咁我係就讀於新聞與傳播學系嘅 Year 3 student。我覺得兒宣係俾咗好多嘅機會俾我去發展同埋去挑戰自己嘅，就好似我之前有參加過書院關於 video 製作嘅一個 workshop 啦。喺呢個 workshop 入邊咧，我都有識咗好多唔同嘅關於剪片啊或者拍片嘅 skills 啦，然後可以套入去到我去未來嘅人生，可能我職業上未來係想進入呢個電影行業嘅，咁都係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實用嘅一個 practice 咯。最大嘅心得就係我參加羽毛球院隊啦，因為其實咧羽毛球係我從細到大嘅興趣嚟嘅，但係選上咗之後咧，我都係好擔心自己可能冇乜比賽嘅經驗啊，會拖大家嘅後腿。好彩教練就好信任我，最後我都成功完成咗我人生嘅第一次嘅羽毛球單打比賽。然後落場嘅時候咧，個教練仲拍拍我嘅膊頭話：我都話你得㗎啦。咁嗰陣下我真係有好大嘅鼓勵同埋俾咗我好大嘅信心咯。咁另外我都有參加書院嘅 mentorship program 啦，我覺得 mentorship program 都係好重要嘅幫助我人生成長嘅一個 program 嚟嘅。因為咧喺 mentorship program 入邊咧，我識咗好多唔同嘅 mentor 啦，亦都收穫咗好多嘅友誼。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嘅活動係帶俾我唔單止係人物啦、個人成長啦，而且都可以增進到我嘅見識啊，豐富到我嘅人生嘅閲歷。我覺得大學就係有好多唔同嘅機會俾我哋去發掘自己嘅興趣同埋潛力，所以唔試點知呢？試咗先算。